做咗媽媽之後，我發現盡量唔會想俾個小朋友睇到你自己，哇好軟弱啊，忍到就忍啦。膊頭成日有幾噸米咁樣紮住，好痛好痛。生完 BB 絕對嚴重咗嘅，拉到落條腰啦，慢慢好似橡筋扯到行咁樣嘅。佢個體重就越嚟越重，夜晚去扭抱，爭啲跌佢落地，上半身因為發唔到力啊，突然之間嗰一下真係好驚啊！我嚇親啊，即刻嗌醒人幫手，好攰真係，但係我瞓唔着，我係要瞓落按摩球度。我諗最高峰應該有4個喺我背脊度瞓覺。其實佢比我痛個誇張程度仲嚴重，叫我買腰痛貼啊，係一打一打買嘅。哇！你貼到成個機械人咁點算啊？第時媽咪好錫我啦，佢覺得我照顧小朋友真係冇辦法，你要即刻過嚟俾人再生去。而家咧，我隻手依然都可以舉得好高，痛嗰啲位係真係到而家為止我都冇翻發過，真係冇再痛咯。一上床係好自然咁樣入睡瞓着咗，生活上係幫到我好多嘢㗎。我要有健康嘅身體，咁我先至會可以照顧到我小朋友啦。好多謝媽咪，亦都好多謝機能再生，真係。Ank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Ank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